呢度啲米係好香啊，好靚嘅，同埋人哋夠膽收得咁嘅錢咧，係有道理嘅。哇！佢啲魚幾新鮮，嗰啲肉咧係真係好似蒸完上嚟咁㗎，蒸好蒸魚咁樣樣嘅咯，係意外驚喜喎。你話係咪有遊客 feel？ 係有嘅嚇，講真。咁但係大佬，我哋係遊客嚟嘅啫嘛，我哋就係要呢種感覺嘅啫嘛。以前冇，以前就係外邊係餐廳多，呢度裏邊係小食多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遊客咧係中意小食更多啦。呢度又有一間老城記，咁啊睇上去都應該坐得舒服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順德嘅容桂。咁今日咧我哋過嚟呢度遊玩一天嘅。而家呢個時間咧朝頭早11:07。咁我哋咧就嚟呢度食煲仔飯。係啊，我認為咧佢哋啲煲仔飯咧，即係唔好講最好啦，幾乎係我食過最好㗎啦。但係價格咧亦都係比較貴嘅。咁啊，今日天氣熱啊，我哋就過嚟呢度試下佢。食飽之後咧，我哋應該係會再過翻去逢簡水鄉嗰邊嘅。喺呢度揸車過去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佛山老字號啊嚇，順德味道紅星光發煲仔飯，始創1984。咁啊，我成日講啊，佢哋啲嘢好食啊，等陣食到先講。而家就梗係講下價錢啦。黃鱔煲仔飯50至90蚊一煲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2個人嘅，冇理由叫大煲嘅。黃鱔煲仔飯係必要考慮啊！咁然之後咧，再嚟就係叉燒煲仔飯啦，係咪未聽過啊？好少用叉燒煲仔飯。再嚟呢個勁啊嚇！南非乾包煲仔飯都有嘅嚇，白鱔煲仔飯啦，本地糖室煲仔飯啦。咁我哋想食咩啊？等我睇咗先啦嚇。嗱，原來煲仔飯嘅種類咧係有好多嘅，無骨鯽魚煲仔飯。豬肚煲仔飯，用魚頭嚟做煲仔飯啊！排骨就成日見啦。咁啊，再嚟咧田雞瑤柱，呢個可以考慮嚇。田雞瑤柱50蚊嘅喎，都係。咁咧，再嚟就梗係比較傳統嘅臘味啦啊！原件臘肉即係唔切開嘅原件臘肉潤腸，魚乾臘肉呢啲都係臘嘅煲仔飯嘅，有咁多種類嘅喎。咁如果你話哎呀，我哋唔想食咁刁撚咧，其實就呢個最好啦。紅星牛肉煲仔飯即係最簡單，咁啊加個窩蛋咁啊可以㗎啦。牛肉嚟㗎，但係就過於尋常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嚟到順德唔好食啲咁尋常嘅。雖然即使佢做得好食都好。嗱，再嚟呢個啊，我睇唔到呢個咩字啊？生魚煲仔飯啦嚇，生魚煲仔飯45蚊啫喎，我哋係咪想叫呢個？比較尋常嘅滑雞煲仔飯啦。咁啊，又或者係紅鹹魚豬肉餅煲仔飯，呢個好食喎。其實呢個好食嘅，係嘛？咁啊，仲有話就有多啦，豬肉餅窩蛋係咪？好少會咁做。牛肉餅窩蛋係啊，好過食牛肉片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仲有板底筋煲仔飯，又或者牛仔骨煲仔飯，勁啊！咁啊，後邊咧就開始係啲貴價，譬如話鮑魚煲仔飯啦，係咪好犀利啊？黃鱔咧仲有起咗骨嘅88蚊一煲啊！咁但係咧佢就附送一煲一個湯嘅，再嚟牛仔粒金蠔煲仔飯，哇！呢啲238啊！咁啊後邊咧越嚟越多都係嗰啲價格不菲嘅煲仔飯啊，大開眼界！你睇下，譬如話金蠔粒。呢個咩啊？腸蟹黃啊！我唔知係咩，腸啲臘腸蟹黃煲仔飯338啊！光發蟹黃煲仔飯188，生晒鱔乾勁喎，生晒鱔乾啊188，呢個就最勁啦，最貴啦啊！金蠔蟹黃煲仔飯3568，咁後邊咧就開始係一啲菜式啦。譬如話魚啦、五柳魚啦，又或者椒鹽骨啦、蒸魚啦、龍舟魚未聽講過㗎嚇，五柳蛋啦，咁
係呢啲喺粵菜酒樓大多數你都揾得到嘅，甚至乎雞都有嘅。咁我哋係食煲仔飯，叫兩個細嘅啦，食咩啊？一個傳統啲嘅，一個新派啲嘅。一個黃鱔一個牛肉啊，咁普通啊？唔係話生魚咩？生魚啦生魚一個黃鱔定牛肉啊？你想食黃鱔？我就話一個黃鱔一個牛肉窩蛋。哦，好啦，黃鱔加牛肉窩蛋。唔要生魚啦，咁就黃鱔同埋牛肉窩蛋。咁啊唔要牛肉窩蛋，改成生魚咯。一係黃鱔，一係生魚咯，兩個魚。好啊！我哋咧係第2次嚟㗎。咁上次嚟到咧係比而家要晏嘅。上次咧已經全場滿座要搭台嗰種嘅。咁餐廳佢哋係由朝頭早11點15分開始營業嘅。咁啊，即係而家啱啱好11點16分。早啲嚟都可以嘅。然之後當時我哋第一次嚟咧嗰陣就係疫情期間，同埋未開通地鐵嘅。咁啊，又嚟睇下交通路線咧。首先講下，如果我哋翻到去花園酒店嘅話咧，係需要用時2小時07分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呢個方案並非最佳。最佳嘅方案咧係你打車去到順德歡樂海岸地鐵站，又或者順德學院站。我哋揀歡樂海岸啦嚇。喺呢度嘅話咧，如果直線距離係8.2公里咧，如果我哋譬如話叫部的士咁樣嘅話咧，睇下大概幾錢先。嗱，如果你係打的士嘅話咧，用呢個 app 啊，地圖軟件，15至29蚊，大概咧需要17分鐘就到得到㗎啦。咁啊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歡樂海岸地鐵站出到嚟，然之後過到嚟呢度17分鐘打車，等咗10零分鐘，咁我哋嘅飯就到啦。咁佢份量係夠多嘅，同埋係呢種大煲嘅。然之後咧就等埋嗰個飯殼咧，我哋就落少少豉油。至於呢個咧就黃鱔啦，佢係切咗一段段嘅，佢唔係切絲嘅。撈飯咯喎佢攞到個殼啦。因為你有呢個，一定係要趁快手。好正好熱啊！呢度啲米係好香啊，好靚嘅，同埋人哋夠膽收得咁嘅錢咧，係有道理嘅就唔係話亂嚟嘅。飯燒個米話抵係喎，一定要攪鬆嘅。呢種係一定要盡快攪鬆，係嘛？再攪下添啊，我覺得有必要。呢度有骨。呢個再攪唔怕嘅，輕攪啦。呢個係生魚煲，好似係一個係50蚊，一個55蚊嘅。我哋已經揀最平嗰款嘅。45同埋50，好似係嘛？佢又唔係嗰種有窿嗰種煲喎。哇！仲喺度冒緊煙，我反而對呢個感興趣啲。你睇下嗰啲飯焦幾靚，係嘛？不啦！今日咧嚟到順德啊，食2款魚嘅煲仔飯。黃鱔就成日見啦，生魚就真係不常見啦。咁我就決定咁嘅，豉油咧就自己畢咗落個碗，先慢慢加。學太大腦筋，其實人哋都係預你用羹慢慢畢嘅，一煲自己食噶嘛，好似我哋2個咁樣，一人食啲嘅。我要刮啲下邊嘅。暫時睇上去嗰啲黃鱔冇薑絲，可能喺醃嘅時候落咗薑絲，我估係咁嘅啫。唔使落豉油啊，試下唔使落豉油先。咁咧嚟到呢個時間咧係11點40分。餐廳咧已經係差唔多滿座，咁同埋有一件事情就係，如果你人唔夠多咧，確實係需要搭台嘅。我見到呢度仲有張吉台，係啊。至於佢哋咧係有2樓嘅，但係2樓咧就暫時未開放，可能再晏少少，客人再多啲咧，佢就會開放㗎啦。咁我哋上次嚟嘅時候咧，當時係疫情期間㗎，咁都好爆棚㗎。可能廣州好多地方冇堂食咧嚇，不過嗰陣撳堂食未？我都唔記得。食飯咧。老婆咧就猛咁講啲飯粒好脆，似係啦，好乾爽嘅。同埋咧，佢哋整煲仔飯咧就唔會有好多花巧嘅，好脆。佢係點嘅咧？肉啦、飯啦，咁啊梗係啦，葱啦，冇啦，講完啦，係啊，唔會話掟啲菜落去嘅。嗱，大家睇見啦，絕對唔會話整啲菜落去啊，搞好多花粉落去嘅你要食菜咧，唔該俾錢再買。呢度咧就淨係簡單嘅飯。呢啲係有骨嘅，好脆嘅。
好脆，嗰啲飯好脆。個黃鱔咧，佢係呢一種啊，佢唔係話好肥嗰種嘅，係有骨嘅，係好肥嗰種，全部都係肉嗰種，呢種咧係偏瘦嘅。有時候咧，我哋幾怕食到嗰種好肥嘅黃鱔嘅。哇！我不得飯焦太多，黃鱔太少啊，不知黃鱔先。刮啦點樣？份量都多嘅喎，我諗住畢啲白飯食下啦。一個人夠。係啊，冇，同埋一個人份量真係夠㗎啦呢度。似唔似炒飯咧？其實我哋食過咁多煲仔飯裏邊咧，咁樣撈好之後啊，最似炒飯就係呢個，係最似嘅。終於咧，我揀到件黃鱔啊！咁黃鱔都係黐滿飯嘅，刀工好喎，順德人刀工唔好，冇乜可能嘅。啲肉好新鮮係咪？成溝肉㗎喎！哇！呢嚿咧黐滿飯都要俾大家睇下。佢個黃鱔咧係嗰種啲肉好嫩嗰種嘅，就唔係爽嘅。嗰啲係咪白鱔嘅？我唔識啊，我掌握嘅啫。都有爽鱔，但係佢呢種係腍心啲嘅、軟啲嘅、香啲嘅。老婆猛喺度講咧。即係除咗價格比較高之外咧，其實都係相對廣州嗰啲環境比較一般啊、老字號啲小食店咧，除此之外咧冇乜缺點。哦，嗱，嗰度有魚池啊，嗰啲鱔啊、魚啊就喺嗰度咁樣撈出嚟激湯。係，廣州嗰啲小食店啊冇魚池，都係預先整好嘅。就應該大家差唔多。但係如果要食魚咧，就應該係順得好，同埋所以點解啱先我哋冇叫牛肉窩蛋就係咁解啊！度都有㗎。翻到廣州總會有係啊，唔好爭得好遠，超乾爽嗰啲飯粒真係好啊！你好彩又發現到多一件黃鱔啦〜接落嚟生魚煲仔飯，咁啊呢個咧睇上去冇咁燶，可能黃鱔肥啲啩，我唔知啊。咁啊下邊一樣都係有飯焦嘅，我揀住呢個生魚煲仔飯真係少見啊！試下即湯嗰啲係嘛？哇！嗰啲魚幾新鮮，嗰啲肉咧係真係好似蒸完上嚟咁㗎，蒸好蒸魚咁樣樣㗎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佢係有調過味嘅，唔需要再落豉油，除非你好喜歡嗰啲觀感，又或者咁樣樣。你叫嗰煲飯係大煲嘅，米多嘅，咁其實落少少咧，讚香佢咧都可以。好似我哋咁細煲咧，就唔需要嘅。我哋上次食嘅時候咧係有加豉油嘅。係你個女死。係啊，我女買唔到落去，咁啊所以鹹咗啲嘅。咁啊女大女世界個女近期都係唔會陪我哋出嚟，係啊。幾靚啲魚係喎，好正。睇個魚頭，我攞個魚頭。你攞魚頭。咁啊生魚比起黃鱔啊骨啊梗係多啲啦，但係肉咧又再鮮甜啲啊，我覺得。其實有骨仲好食啦個黃鱔。係啊，我中意有。係啊，我中意個黃鱔多啲，尤其係呢一種做法，有骨你有得冧啊嘛，同埋呢一種黃鱔咧，如果你有時候冇骨嗰種啊，食起身咧好似有種好霉嘅感覺㗎。咁呢度啊梗係冇嘅。會啊，新鮮。呢個唔會啊，好新鮮。你問我咧，我梗係中意個黃鱔多過個生魚㗎啦嚇。係啊，咁生魚都係做得好嘅，而且夠特別啊！你喺廣州基本上比較難揾到，廣州都係拼多咯，同埋臘味。嗱，廣州以臘味最為出色嘅。腩多。咁樣魚片好少啊，好少咁樣做魚片嘅。嗱，大家再睇下佢啲飯焦咧，唔會話搭埋一嚿嘅。咁你話係都要彈咁啊，係要揾嘢嚟彈咧，油多啲咯，嗬。咁但係油多啲又香啲嘅啫，係咪先？啲米又爽啲嘅啫，而且絕對唔會落口嘅。嗱，好啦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係95蚊嘅，連茶位錢都唔使俾喎。咁啊，而家咧12點，餐廳咧已經開始滿座，同埋我見到個2樓已經開門㗎啦。最好食，你覺得係邊一部分啊？
喺度食啊，梗係最好啊，食啲魚啊嗰啲啦。食魚類冇錯啦，嗱，老婆講得啱。因為你真係你喺第度食唔到嘛。嗯。你好似牛肉啊、滑雞啊，你喺廣州好多地方都有咁嘅質素啊嘛。係。而且唔使咁嘅價錢先。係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啱先都講過，一來確實真係價錢唔平㗎嚇，老實講。同埋咧，佢有貴啲。貴啲。係。如果我哋翻到去，譬如芳村、銘泰咁，佢嘅價錢就係最大優勢啦。味道咧就相對事實上嚇，最平嗰間真係冇咁油膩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呢啲咧叫做好精彩，嗰啲咧叫比較日常。係嗰啲就街坊飯堂，你可以日日都去食。日日食都唔會熱氣加熱整碗湯。呢度咧佢就份量大，譬如好似啱先咁，點解我哋冇叫湯？大佬咁大兜湯點飲啊？我哋兩個人夠啦嚇，不必要食太多。油膩可能就係我哋叫個細嘅。係，如果叫大煲啲，可能大煲唔會啊，因為冇咁油膩。你有咁多飯喺度吸咗佢嗰啲油。冇錯。嗱，好啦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過去逢簡水鄉嗰度。喺呢度開車過去大概20分鐘到嘅出發。哇！你睇嗰條車仔幾好啊！喺中山嚟嘅。中山過嚟順德食個靚煲仔飯，唔使上高速公路。呢部車又慳電，又慳油，冇油嘅根本。係啊，我哋呢啲咁食個靚飯幾好啊！咁我哋嗰部大啲啲咁啫嘅，仲要好平啊嘛，幾萬蚊嘅啫。呢部平嗰款啊3萬幾，貴嗰款啊6萬幾，就係咁啦。平就慢充，順德人可以慢充啊嘛，佢屋企有5個停車位。經過大概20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就嚟到逢簡水鄉啦。咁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而家呢個時間咧點半鐘咁滯，正午時分，遊客咧並不太多。不過啱先我哋都見到有一車嚟自深圳嘅遊客。咁點解我哋會哇咁大熱天時都要嚟逢簡水鄉行咧？第一個其實最主要咧，佢就係夠樹木多嘅啫。另外咧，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順德本地餐廳嘅。而家我哋都有少少後悔，啱先去食咗個煲仔飯，好彩好食啫。係啊，呢度幾多呢啲點餸嘅餐廳啊？咁啊，樹木又夠多。咁啊，我哋往水鄉嗰邊行過去啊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有一個心願咧，就係想睇下揾唔揾到嗰個好開心嗰個姨埋糖水嗰個咧，蒸衣係嘛？好似叫做。我哋好似食過呢間，仲食過魚麵添。咁啊，喺呢度啊，好多嗰啲本地人啊、遊客啊都有嘅。朝頭早仲見到，食飽啦，食飽啦，係啊，食飽啦。呢度咧就叫龍門路啊，幾多樹蔭。喂，你唔係啊？你冇睇君安精珠，你睇下呢邊嗰啲樹木幾勁係嘛？嗰啲樹木。咁我哋要想去食糖水嘅地方咧，佢個鋪頭就叫蒸衣芝麻糊，咁行8分鐘就到啦。感覺上應該係沿住呢個水道一路行嘅。我哋沿住呢度行下先啦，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仲可以去到遊船碼頭嘅。啱先咧，我已經見到有啲船啊，遊船啊喺我右手邊過。不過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佢價格唔算話好平嘅，都好似成50蚊一位嘅。但係你就可以欣賞到咁靚嘅水道啦。嗱，又有一條船嚟緊啦，係咪？其實幾好喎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樣嘢想睇嘅。話說咧，而家差唔多到端午節啦嘛，喺順德啊、番禺啊，甚至乎廣州啦都會有好多村咧，就開始挖翻啲龍船出嚟㗎啫。咁啊挖就挖咗㗎啦，但係咧可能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就進行啲修補工作，以及係佢哋嗰啲村民啊建議啦，應該講啊就要開始操翻 fit 佢訓練㗎啦。但係有個問題咁嘅，因為而家天氣太熱啦，佢哋唔會喺中午咁曬嘅時候訓練嘅，尤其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哋會擺夜晚訓練。咁比賽嘅話咧，就肯定係正午，可能佢哋去到差唔多要比賽嘅時候先去到正午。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應該唔係喺呢度，喺疊滘啊，仲有一個地方咧係俾你遊客可以體驗得到添。但係就唔喺呢度㗎，嗰個係另外一個地方嚟嘅。疊滘係南海係嘛？南海係呢度順德唔同㗎嚇。大把嘅龍船嚟嘅。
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廣州譬如泮塘村咁樣咧，佢哋就喺農曆4月初8佛誕嗰日開始就上個星期5就挖咗啲龍船出嚟，洗翻乾淨佢，上翻啲色佢，修補一下咁樣嘅。咁而家已經挖咗出嚟㗎啦。咁可能夜晚啲健兒喺度訓練中吧，唔知道。又有一台遊客坐船喎，小妹妹仲蛙艇添喎。我哋係咪可以坐翻個遊船咧？呢度環境好係嘛？你睇嗰啲樹幾勁，嗰啲樹嗰啲氣根，到炎熱嘅夏天其實真係幾好呢度，有水鄉又有樹木，一啲都唔覺熱。嗱，呢度寫住有好多祠堂嘅，順德非遺館嘅。當時我哋嚟過疫情期間，梗係乜鬼都冇啦，係嘛？咁呢度咧仲有條古橋嘅喎，木嚟㗎，啲木梗係實淨啦。哇！好似喂，唔好出嚟咩啊？佢驚啦佢。我怕佢冧啫。係啊，佢嗰啲共振嚟嘅啫嘛。我咁畏高都唔驚係嘛？跟住仲有呢度咧係有好多壁畫嘅，嗰啲壁畫咧上邊就係龍船噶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去嗰個阿姨嗰度食糖水咧，就係行呢條路嘅。但係咧你喺行翻外邊呢度都係會有好多小食嘅，係咯。呢度環境好喎，我哋睇見咁靚環境又覺得好似唔需要去嗰啲有噱頭。哎呀，係喎，落雨喎，突然間落雨添，咁唔使睇啦，直接去嗰度食啦。而家去嗰度食糖水等一等先。正宗雙皮奶啊，就咁話啦。好，我哋又揾到座位啦，有少少背光，不過唔緊要，大家睇景得㗎啦。嗰外邊就係一個河涌嚟嘅，有咩食啊？有雙皮奶食。嚟餐牌。嗱，雙皮奶咧10蚊，紅豆雙皮奶13蚊，芒果雙皮奶15蚊。咁都係要翻啲傳統啲嘅咯，嗬。仲有呢個得意啊！我要呢個。春節雙11加收10%。20蚊喎呢個。咩啊？紅豆桃膠水牛奶冰，但係我覺得食水牛奶冰喎，咪似上次嗰個。好喎好喎。咁仲有歡姐娘較高啦，15。唔識啦。炸蝦春卷啦，30。呢啲我哋而家啱食完嘢就真係不必啦。豆腐花10蚊涼粉龜苓膏都有嘅。我翻過嚟呢邊咧，如果你啱先我哋係冇食飯嘅，呢啲就得啦，係嘛？蒸個絲瓜，蒜蓉蒸絲瓜，加個魚頭咁樣蒸鯇魚，順德蒸鯇魚就好食噶啦，加個白飯咁搞掂啦。嗱，我哋係落好單啦嚇，咁咧魚咧真係講咗冇兩句又停咗啦。通常夏天嗰啲魚都係咁嘅，尤其你去水鄉咧灑兩滴魚，其實幾好喎。咁至於嗰個阿姨嘅糖水咧，我哋今次就唔去啦。唔去啦，因為呢度靚。其實最主要咧，嗰度咧就我未食過，唔知好唔好食啦。但係咧，好多人都話噱頭居多。嗰個阿姨咧係一個好開朗嘅阿姨，係仲有好平就係咁啦。見仁見智啦。如果佢唔係河涌邊。係佢唔係河都近，但係就冇咁近。呢度就非常近。水邊。呢度就直接就係水邊。你睇下，你個手提電話咧係會一個唔覺意就會跌咗落水㗎啦嘛，近到咁凄涼㗎。太寫意，出邊落雨，我哋喺度食麵包。嗱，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咁呢個咧就肯定係冇咁傳統㗎啦。呢個係雙皮奶冰、水牛奶冰。咁呢個咧就反而10蚊啦。試下先，一個傳統，一個就新派嘅。邊個好啲？冇上次嗰度好雙皮奶嗱夠結啦。呢個其實仲結過琴晚嗰個，但係大家要知道嗰度芳村嘅嚟嘅啫，而且係買一送一嘅贈品，10蚊2碗。呢度咧係10蚊1碗，其實10蚊1碗都唔算好貴嘅啦。但係雙皮奶係要咁樣結實下先得嘅。咁至於老婆咧，佢就講緊呢個啦。其實唔使多講都知道，即係上次連鎖店嗰度好啲。佢呢個唔係用水牛奶做嘅，佢而係冰跟住落煉奶、落芒果嘅，應該係咁。刨冰機冇嗰邊嗰啲咁大咁商業化。呢啲係普通刨冰機，你屋企嗰啲200蚊一個嗰啲刨冰機。你知唔知刨嗰隻綿綿冰嗰隻刨冰機啊？好貴啊！係咩？成
普通牌。我哋今日嚟呢啲家庭式作坊，小鋪頭經營，上次嗰啲咧就大集團，連鎖式經營嘅。咁但係咧有芒果就比上次嗰啲要甜，但係嗰啲係再清甜啲嘅。咁但係呢度咧就環境同上次比起身咧，呢度就無與倫比啦嚇。上次就滿分啊！環境滿分啊，後邊嗰條涌，等陣有船經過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如果講影相最靚咧，應該係呢個位，對面又有一啲小食店嘅，嗱又啱有船經過。咁咧如果你可以徵求到啊船家揾佢咧，其實你係可以一齊蛙嘅。咁啊講真都係感受下風情嘅啫，係咪？咁啊太太就坐前邊，先生就喺後邊划船啦。天氣熱，食呢啲好啊！繼續啦，因為佢真係冰啊嘛。同埋嗰啲過雲雨嚟嘅嚇，而家又停咗啦。其實啱先又灑咗幾滴。綿冰咧就真係咁嗰棉花咁樣。係呢啲就冰渣甜啲。飯後甜品又完成，雨又停咗啦。我哋會過翻去對面嗰度，往我身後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睇下而家遊船係幾多錢啦？有冇比以前多咗一啲新嘅玩意出嚟嘅？喺河涌邊咧就有好多龍眼㗎啦，上邊呢度咪一棵龍眼樹咯。不過當然啲果就未大未結果嘅，環境好啊嘛。對面咧仲有人喺度釣緊魚啊，環境好啊嘛。咁再行前啲咧又係遊客至愛嘅地方。我哋舊年曾經喺呢度食過一個魚蛋嘅，係啊，個女中意食魚蛋啊嘛。然之後呢度仲有客棧嘅喎，又有民宿嘅噃。咁啊掃呢個二維碼應該就可以訂得到啦吧嚇。但係就可惜我睇唔到價錢咧。嗱呢度幾好環境喎。嗱上一次咧我哋喺疫情期間都未有呢啲嘅。又有祠堂喎，國士祖祠，移居海外係嘛？香港、廣州、深圳居多，海外。都唔算海。哦，咁啊呢度有個祠堂，但係就不是太大啦嚇。有啲農具啦，因為漁村你所以啲農具咧係好多呢啲撈魚嗰啲籮啊各種嘅。原來咧佢哋呢個國士啊〜係呢個竹器工藝嘅行家嚟㗎噃，上邊有寫㗎，幾勁堅嘢嚟㗎呢啲，係咪幾精細？而家就都已經唔易整啦。如果用就以前，哇功夫多咯。哦嗱，呢度咧就講啊，除咗佢哋整戲台以外啊，仲有好多竹器咧，本地嘅竹器都係國家做嘅。咁即係呢啲咧，係咪國士唔係國家？呢個咪我哋舊年嚟過食過呢間啦，係嘛？係咪呢間定係前邊咧？總之我記得就坐喺門口食嘅，間都差唔多㗎啦，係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已經係碼頭，原來喺啱先我哋餐廳嗰度咧係可以過得到嚟嘅，我哋兜遠咗路。呢度就係碼頭啦。咁睇嚟碼頭呢度遊船生意都算幾好喎。啱先我哋起碼不停見到有啲船出入㗎，水鄉遊船。咁啊，應該要過翻去對面呢條橋，呢條橋過翻去對面嘅。嗱，真後悔啊！啱先冇喺呢度食飯，又有一個餐廳，坐喺樹底度食，幾正，幾好環境，係咪？嗱，禾稈冚珍珠啦，即係稻香肉啦，花生拌魚皮啦，又有咩醬爆藕片啦，全部都係順德本地菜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你又可以坐喺呢度欣賞下順德呢個逢簡水鄉嘅美景。我哋今次行下呢度啦，咁啊呢邊未行過嘅巷仔裏邊。好大，我哋行過嗰啲可能佔咗1/3到啦。走嚟呢度。係啊，連順德人都要，同埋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以前咧就可能因為疫情啦，又可能因為我哋唔識啦，我哋通常咧將架車停喺外邊嘅，
哇！行入嚟咧，嗰段路行到傻仔咁，已經冇咗半條人命入到嚟。行下飲支冰水睇下，好靚啊酒。今次我哋就醒啦，將架車停喺市場隔離嗰度，喺嗰度行過嚟咧，大概10分鐘到啦嚇。就係成個逢簡水鄉嘅核心嗰度啊，所以特別方便喎，勁喎，好多嘢食㗎噃，又有拆魚粥喎，牛腩粥星麵喎，金榜牛魚喎，呢度有飯食，有甜品食，又夠涼爽。我哋食飽就冇辦法啦，可以留翻下次嚟。係啊，可以下次嚟，又有雙皮奶啦，好喎，好喎。呢條路係意外驚喜喎。你話係咪有遊客 feel？ 係有嘅嚇，講真。咁但係大佬，我哋係遊客嚟啫嘛，我哋就係要呢種感覺嘅啫嘛。你估叫我哋要捐窿捐罅揾個好好食嗰啲大良崩沙，唔係好合理嘅。仲有咩啊？倫教糕、均安魚餅，仲有咩啊？嗱，嗰啲魚餅啱炸好嘅，新鮮嘅。可唔可以要5個牛肉5個？仲有牛肉味喎。至於隔離呢度啊，均安蒸豬啦，就咁現場蒸嘅喎，真蒸嘅喎。嗱，疫情冇咗之後咧，就整到呢條街咁靚啦，係嘛？以前冇啊，呢條街淨係得外邊近住水鄉嗰邊嘅啫。疫情。係啦，疫情過咗就好啦，幾好。又有冰沙啊，冬天最好啊，飲呢啲。唔似嗰啲我哋喺翻到去屋企嗰邊嗰啲咧咁化學 feel 啊！又有啲口立濕賣下啦，止咳噶啦，呢個叫咩啊？三寶雜止咳克星，花生糖啦，係啊，巷都有喎，呢邊熱鬧喎。哇！巷先多嘢睇喎，行下啦，係。以前冇，以前就係外邊係餐廳多，呢度裏邊係小食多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遊客咧係中意小食更多啦。呢度又有一間老城記，我睇上去都應該坐得舒服嘅。因為眾所周知咧，即係你順德呢度邊咧好多餐廳，味道肯定係冇得彈嘅啦。但係有時候咧環境咧就真係比較冇咁受遊客歡迎啦嚇。嗱，你睇呢啲食品。順德人嘅梗係可以啦，然之後再加埋咁舒服嘅環境，呢邊又有揀香園喎，得喎，真係我諗咧，如果我哋冇食煲仔飯嘅話，呢條街咧已經食到飽嘅。幾過癮喎！我哋成日去開嗰啲黃埔古港啊，即係差唔多就係呢種感覺㗎啦。有啲咧就冇咁企理，冇咁新淨添。又或者去到從化都揾到好似類似呢啲咁嘅街道嘅。我就係增城都有，其實每個區都可以揾得到。仲有涼茶賣添喎，金不換涼茶喎。下邊呢度咧就賣緊，哇！野生羅漢果35蚊一袋，呢啲細粒嘅，唔同我哋可以市場買到嗰啲3蚊半一粒嗰種嘅，35蚊一袋。咁喺呢條街咧，除咗啱先嗰啲小食之外咧，一樣係有一點餸食飯嘅，係咪？一樣有嘅咩？老婆睇緊咩啊？睇緊呢啲羅漢果啊，新會陳皮、新會青金茶呢啲218蚊，應該係講緊一斤嚇，2018年。現在卡片面了，這個。21蚊一包嘅喎，五花茶喎，就係未煲好嘅，自己煲嗰種咯。嗱，又係雙皮奶啦。我覺得咧呢度好似仲好過翻去大良嗰個金榜上街嗰度，太多人啦。呢度咧新淨啲，企理啲。金榜嗰度咧太擁擠啦，同埋如果講近地鐵站，其實差唔多嘅啫嘛嚇。查下交通路線先。哦，都遠嘅，原來離地鐵站倫教地鐵站9.5公里。咁如果揸車都30幾分鐘嘅，咁啊真遠嘅。咁啊打車啦，睇下打車幾錢。打車係呢個，打車用我呢個 app 嘅價錢係，哇都40幾蚊嘅。買咩？買麵。底下嗰種咧？呢個係3蚊個， 3蚊一個。 10個係鬆罐俾你。 10個就幾錢啊
10個係30蚊，總括俾你即係哦11個3蚊一個，係啊，即係可能買3個竹升麵喎，好啊好啊，好唔好啊？上邊就呢啲係乾麵嘅，下邊就濕麵嘅， 3蚊一個， 3蚊一個，麵粉，沖佢。然之後煲滾水，沖麵粉嚟，即係用煮1分鐘，煮1分鐘然之後要唔要過冷河？可以，好。你要咁啊要粗嘅啦，要粗嘅啦。全部要晒粗好，好啊！我中意食粗嘅。廣州嘅琴日嘅係上客嚟，佢話揾呢個豬哥撈麵好好食喎。哦，豬潤撈麵。豬哥喎，豬哥喎。豬膏哦，豬油。嗱，我哋又買到好嘢啦，即係冇辦法喺度現場食到啫，可以買翻屋企慢慢食啊嘛。因為今晚飯啊，嗯，今晚都要煮飯嘅。好，咁我哋係繼續行，睇下呢邊有冇咩行冇啊！我哋翻返去架車度，就離開逢簡水鄉。喎，坐船幾錢都未睇添，睇下過唔過都去睇下，望下啦。嗱，好啦，啱先咧，我哋去問過價錢啦，大家估下幾錢？佢有分大船同埋細船，咁啊細船係150蚊嘅，咁啊大船咧係250蚊嘅，咁啊。睇下你喜唔喜歡啦，喜歡嘅話都可以嘅。啊，爭啲唔記得講添，講下住宿推薦啊。啱先我哋食中午飯呢個煲仔飯嗰度，同一棟大廈行2分鐘啦，隔離就係麗峰酒店嚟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好似我哋今日咁嘅行程嘅話咧，我嘅建議係過夜嗰種啊嚇，我講唔係1日來回啊，先去到嗰個煲仔飯餐廳嗰度入住。食咗嘢，然之後咧就打車過嚟呢度，20分鐘大概係20蚊左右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你喺度遊玩完，然之後到夜晚啦，咪又翻去酒店，又或者你再去嗰個叫做史路比公園嗰度行下，都幾過癮嘅。嗱，好啦，而家咧2點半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